其實而家市面上咧都出咗好多健康嘅餅嘅，針對翻你哋健康人士啊嘛。我一攞上手就知咧，佢一定唔係健康餅嚟噶，因為咧我唔怪知啦。呢盒餅啊，原來係有，同埋咧你個肚腩都會好開心，因為佢好大啊。好，我系 Happy 营养师 Haley。 大家翻工口痕嘅时候咧，都会想食翻块饼嘅。但系其实啊，市面上咧好多饼咧都会有啲高脂啦，同埋高反式脂肪嘅危机嘅。其实而家市面上咧都出咗好多健康嘅饼嘅，针对翻你哋健康人士啊嘛。今日咧我哋就揾咗六款健康饼翻嚟，同大家 fact check 下佢究竟系咪真系健康啊嘛。不过健康得嚟都要试下佢究竟好唔好味，放唔放得入口先系最重要嘅。仲揾埋 Cherry 同我哋一齐试下味添，同 Cherry 玩个游戏啊！如果我哋唔睇营养标签，唔试食住，净系凭你嘅经验啦，同埋佢嘅包装，你觉得边款系推荐，边款系唔推荐啊？我会拣系绿色嗰盒，因为佢有健康之星啊。呢个星星咧，其实系澳洲联邦政府引入，其实佢系健康食物嘅评分嚟嘅。越高分咧，就代表嗰样食物越健康噶。咁而第二盒咧，我会拣黄色啊，上面有个认证啦，赢咗2018年 Healthy Food 嘅奖项啊，同埋佢仲有4.5星。哦，即是你看星星来揀的喎。之后就凭感觉了，我会揀第三盒是蓝色的，因为它写住高纤无加糖啊。第四盒我就会揀十谷饼，它写住是养生饼添啊。第五盒呢我会揀啡色这盒，写住是 mixed seed， 应该会有几种不同的 seed 在里面，感觉上都 OK。第六我会揀白色那盒马莎的，感觉上呢好像薯片啊，上面还有嚿芝士感的。即是咩？马莎成日出健康嘢嘅喎。唔知道今次系咪啦？咁开股之前，不如同大家讲下健康饼嘅定义先啦。第一，根据食安中心嘅指引，每100g嘅食物咧，如果高过20g嘅脂肪咧，就叫做高脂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叫做健康饼嘅话咧，每100g就一定要低过13g先叫做合格。同埋成分入面一定要不含棕榈油啦，同埋呢个植物嘅起酥油。饱和脂肪啊，其实啊一定要低过你嘅总脂肪含量1/3先叫合格噶。第二，最好咧就冇任何嘅添加糖，如果有嘅话咧，都一定要低过3g以下。第三，主张它是高纤十谷啊，或者是全麦的话，一定要在成分入面排在头一二位先叫做理想的。那我们现在一起试下这六款饼究竟合不合格，看看 Cherry 你排得啱不啱啊。那我们都看到啦，其实啊它的样子呢，有些呢都跟它那个包装呢其实都挺相符的，都是很窝的。有时呢你买东西都会最怕是什么呢？最怕的就是你买完呢跟包装呢是完全不同的嘛。绿色的这款呢 Refita 呢，其实它就主张呢它是高纤啦和低油脂的。那我们在成分里面呢其实就见不到它添加任何的油分的。那其实这类型的饼呢我最怕的，因为它的口感呢只有两款的，一是呢就一咬就散，又是好像呢跌入雀巢的感觉样的，一是呢你就咬极都不散，因为它没有油分丝嘛，所以它就要压到很实很实很薄的样的。我可不可以一半啊？我不想这么大块啊，一人一半好吗？很明显啊，第一的口感就是一咬就散晒啊。一朱红中爆炮，一夹就散，失败中就失败。可不可以不要成日戴翻好翻雀巢嘅感觉啊？咁你话如果以健康嚟讲嘅话，佢一定系合格噶啦。佢咁高纤、咁低脂，糖分又冇添加。但系你叫我唔过口痕嘅时候，我真系唔想佢嚟帮我止下痕咯。可以派对小食嘅时候咧，放啲可能即系好似佢咁样啦，放啲三文鱼、牛油果咁样咧，其实就会好味啲咯。我觉得好有原野嘅感觉啊，系咪？所以绿色见到真系想唱《在森林和园》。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佢食落去咧有少少鹹鹹地嘅感覺嘅，但係佢 sodium 又唔係太高喎，你覺唔覺 Cherry？ 跟住第二款啦，我哋試下黃色嘅呢一款啦，呢款咧明顯咧應該係脆身嘅。如果中意脆口感覺嘅人咧，我覺得一定要揀呢款啊！我自己中意食脆口嘅，所以我咧幾中意佢，因為佢好有麥香嘅味道啊！它一塊的纖維呢就已經有成 2.7g 了，都挺值得吃的。就這樣吃呢，其實都是有很香的芝麻和麥香味的。如果呢你真的可能口淡淡的話呢，吃它其實呢都會滿足到口感，這個不錯。第三款啦，其實這款呢都挺出名的了，啲人成日都會衝住看到無糖的話就會覺得它健康的了。不過成日都說的啦，無糖的話不代表它沒有其他可能添加的東西嘛。除了它無糖之外，我都覺得佢冇乜特別，
它純粹是一塊麥餅，我覺得它比起前面那兩個有些遜色，因為前面那兩個呢都是很香的芝麻一些種子的味道，這個就真的像麥味，所以補充一下纖維口痕吃一下都 OK 的，但是就不是太驚喜咯。下一個，哇，這個又十谷又養生的最貨不對版，又農夫感又那麼多雜谷又芝麻，出到來呢光脫脫的，我一拿上手就知道它一定不是健康餅來的，因為呢油的，逢親呢一拿上手油的餅呢脂肪又怎會低啊，我唔怪知啦，這盒餅啊原來是有棕櫚油和這個植物起酥油的，好多人都不知道究竟棕櫚油和植物起酥油為什麼這麼差的，不如你又說一下吧 Hayley。 很多商家為了省成本和防止餅乾氧化放久一點嘛，都會加一些棕櫚油下去，再加上脆口一點令到你翻買的話又會加一些植物起酥油，這兩款油一點都不好，因為它含有很豐富的反式脂肪，吃得多都會增加我們心臟病的風險，還有增加壞膽固醇，果然啊，真的啱啱講的，一吃下去咧，好鬆化，好似啲千層酥啊、消化餅的感覺啊。我覺得它不可以叫養生餅，它應該叫開心餅，因為吃完之後咧，你的血糖會上升，所以咧你會很開心，同埋咧你的肚腩都會很開心，因為它很大啊，個樣服服地喎，又是貨不對版喎。呢款咧同埋呢款咧好似樣噶，但係點解出嚟呢個好健康咧？但係呢個咧好似平時我哋食嗰啲 cream cracker 咧黑力架咁樣嘅，同埋望落去咧唔覺得佢係好雜谷咯。佢話到自己係 mixed seed 噶嘛，但係好似真係淨係得少少種子咁樣嘅啫，聞到陣油味噶。又是有棕櫚油喎，呢個哇呢個望落去咧，好呃人啊，好健康同埋好簡潔啊，但係佢都係有棕櫚油噶。要符合健康餅的定義咧，飽和脂肪是不可以超過總脂肪的三分一噶嘛。呢、這個啊個飽和脂肪已經差不多接近總脂肪的一半啦，因為佢入面有棕櫚油啊嘛，咬落去又是千層酥咁鬆化，就算佢加幾多種子喺入面都補唔到鑊啊。Next。最後啦，就睇下我同 Cherry 爭議噶啦。我就話咧，瑪莎多數呢啲包裝都係健康嘅 ，Cherry 就話佢係芝士同埋薯片啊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究竟佢係天使定惡魔啦。一拎上手咧，就感覺就冇乜油咁樣嘅。我諗油脂應該都唔會話太高嘅。佢唔係薯片喎，佢係瓦片喎，知唔知啊？佢是偏乾身的，其實我哋睇翻個營養標籤咧，其實佢都算合格嘅，佢都符合到咧，真係一個我哋叫嘅健康餅嘅標籤嘅。但係口味方面咧，我自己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啊。同埋咧，食落去咧，佢係有啲黑椒味嘅喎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原來佢成分入面係有呢個 black pepper 噶。不過咧，其實咧，主要呢啲黑麥嘅餅乾咧，其實都係偏硬嘅，咁所以咧，牙齒唔好嘅人咧，都係冇揀呢個啦。咁其實但係佢味道又唔係話太差嘅，都可以一試啊。咁而家試曬嘢食，我嚟同大家公布答案啦。總括嚟講啦，今日六款入面咧有四款咧就合格，可以稱為咧健康餅。有兩款啊，其實就唔合格嘅 ，fail 咗啊。而健康餅入面咧，我根據翻我自己嘅口味咧，我覺得呢款咧 Vitaweet 咧就可以排第一，因為啊佢最好味，同埋啊佢纖維都好高噶，每一片啊就已經有 2.7g 嘅纖維啦。而第二款咧就係呢款啦，雖然啊佢有少少樹皮嘅感覺啊，但係食食下好似都會越咬越香咁嘅。呢一款纖維都唔錯噶，不過就冇乜特別咯，同埋價錢啊都比較偏貴。而呢一款我自己個人口味就唔係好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一啲可能黑麥味嘅話，都可以買嚟試下嘅。好啦，咁同大家總結一下買健康餅嘅貼士啊。第一，大家千祈咧就唔好俾個包裝呃到，寫住話健康啊、全麥啊，就覺得一定係健康，一定要睇翻佢嗰個成分表同埋營養標籤啊。第二，脂肪咧一定要少過13g 以下，同埋不含任何棕櫚油同埋植物起酥油，飽和脂肪咧一定要低過總脂肪嘅三分一。第三，最好咧就冇任何嘅添加糖啦，如果有嘅話，都一定要低過3g以下。第四，如果佢主張佢係高纖啊或者係十谷嘅話咧，呢啲成分一定要喺成分表嘅頭一二位。第五，話就話健康餅，但係唔代表低卡，同埋餅乾主要都係得澱粉質，冇乜蛋白質，所以千祈唔好當正餐啊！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 like 埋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鐘仔，知道我哋幾時出片啊嘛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有冇人要呢啲餅啊？送俾啲客啦，不如我唔使咁健康。